安華、安麗、宏志、彩石村2、3人單位可以參考下啦。價錢表擺喺度，大家可以 cap 圖先。門口個7字鞋櫃櫃邊門邊都做咗圓角啊，咁啊櫃門就做咗8葉。廁所咧就改咗 PD 門喎，點解咧？因為可以令到個面盤櫃改方向加大啊。咁廁所咧成個牆身地台都拆過，重新做過防漏嘅。咁啊訂做咗個浴屏啦，咁啊抽氣扇要做又要浴室寶，咁就可以咁樣做法啦。大家可以參考下。咁之後就去到廚房啦，廚房咧上下櫃就做唔同色啊，咁就可以特別少少，唔知你又中唔中意啦？下邊咧就做咗櫃桶啦、掩門啦，一應俱全啊！咁面盤打斜放咧，洗碗就唔使咁扭住條腰啦。上邊油煙機喉呢個位咧就做咗個對角門。好，跟住嚟到客廳啦，客廳就做咗一個組合櫃啦，咁啊上下櫃，下邊就大量儲物空間，有櫃桶有掩門。主人房咧就做咗個衣櫃，連埋一個5斗櫃。組合櫃中間咧就做咗個雲石紋嘅裝飾板。咁跟住嚟到客廳呢一間房啦，呢一組吊櫃有啲咩龍料咧？我哋睇埋落去。頭房咧就做趟門啊，慳翻啲位。咁就一張2尺半床啦，加埋一個衣櫃書台組合。咁啊下邊都係儲物空間啦。咁因為呢間房咧係冇窗啊，唔通風啊，所以其實做咗一個抽氣扇，咁就一路可以抽過嚟主人房。如果你都準備入伙啊，隨時幫我哋報價啦。